好高興邀請到中環智慧管理學院院長譚文基教授嚟主講道的智慧，生與死的探索。人嘅出生因緣而起，有生亦必有死，緣滅則散。貪生怕死係人之常情，唯有透徹認識先可以消除恐懼。生死之謎其實係冇終極答案嘅，但係致力探索同埋善用生命已經係人類最深邃嘅智慧，亦都係悟道嘅過程。咁今日彭教授將會以親身嘅體驗同埋分享探索嘅成果，從中啟示生命嘅意義。有請彭教授帶嚟今晚嘅講座《道的智慧：生與死的探索》。有請教授。今日大家聽唔聽到啊？好似好細聲聽到。非常之感恩，因為咧我同黃成益副主席咧，10年前我哋開始呢一個嘅道化教育同埋譯經嘅。咁多年嚟咧，從來我都冇聽過佢哋話：喂，啲飛派晒啦！咁今日咧係真係咧係啲飛派晒啦。咁有幾多人嚟得到咧，係另一回事。但係我亦都咧係好感激咧，就係豐瑞堂咧，佢哋特別咧係支持，咁啊好多謝你哋，佢哋嚟咗咧，佢哋嚟咗超過100人嘅嗰個嘅名額嚟嘅。咁咧希望咧今晚咧就唔會令到大家失望嚇。咁就點解我揀呢個題目咧？我就覺得生同死係我哋必然面對嘅。但係每一個人佢嘅經歷同埋佢嗰個嘅業力同埋佢嘅因緣都唔同，咁所以每一個人嘅體會都唔同。咁但係呢個咁嘅過程之中，人生匆匆幾十年，而家可能120年咁嘅情況之下咧，究竟佢裏邊係有啲乜嘢嘅智慧，係好多唔同嘅智者佢哋係能夠經歷過嘅咧？咁其實我哋人生就係一個嘅真正嘅探索嘅過程。咁所以喺過去咁多年，我哋講好多譯經，但係到頭嚟咧，其實講嚟講去都係人生嘅問題。咁所以咧，今日我就將我一生嘅總結，然後咧就咧將佢咧係喺呢度咧同大家分享，希望大家可能會有啲好嘅啟示。因為呢一個題目咧，確係非常之迷茫。好啦，咁我哋開始呢一個講座先。其實我哋一嚟到呢個世界上，我哋乜嘢都唔知嘅。我哋對生命同埋宇宙真係唔知係咩嚟嘅。喺咁嘅情況之下，我哋經常都會，當我哋有意識嘅時候，我哋就問啦：究竟宇宙係咩嚟㗎？生命係咩嚟㗎？點解我哋嚟到呢個世界上，人係咩嚟嘅咧？咁點解以前係恐龍嘅世界咧？而家係我哋人嘅世界咧？咁我係咩嚟㗎？點解偏偏選中我咧？點解我嘅感覺同你嘅感覺係咪有唔同咧？仲有我喺邊度嚟咧？我會去邊度咧？呢啲係咪都係每個人都要面對要問嘅問題？我是誰？我相信當我哋10零歲嘅時候，每個人都問呢個問題，但係冇答案。到慢慢經過呢個幾十年嘅磨練，起起伏伏之後，我哋開始感覺到自己係咩啦。但係到我哋真正明白嘅時候，可能已經係嗰頭近啦。咁所以咁嘅情況呢，係一個咩？追尋嘅過程，揾到一幅咁嘅漫畫。真係我哋嚟嘅時候咧，唔係我哋想嚟嘅，喺一個好偶然嘅情況之中。喺道家又好，喺其他都好，我哋成日話，我哋嘅生命係來自於一個卵子、一個精子啱啱能夠結合。但係真會講呢個結合嗰一個刻裏邊，其實就係最神聖嘅生命嘅開始。而喺嗰刻裏邊，靈性就入咗裏邊啦。點解你會睇到一樣嘢？發覺無論中西文化裏邊，我哋好多時就會問呢個問題啦：點解啱啱喺呢一刻裏邊，佢個卵子受精，而慢慢孕育出我哋出嚟咧？所以喺呢一刻裏邊，一定係有咗好
神秘嘅玄機喺裏邊。所以你睇到無論係八字命理、紫微斗數，所有呢啲西洋占星，好多都係基於呢一個黑個資訊。咁有啲人唔明嘅，覺得呢啲就係迷信，唔係。而係經過幾千年嚟，我哋人類嗰個文明嘅發展，發覺一樣嘢就係過去所發生咁多嘅事，原來呢一刻係可以能夠咧引出我哋咧未來嘅發展好多玄機嘅。咁而我哋本身點樣能夠可以睇到你玄機慢慢發展嘅話咧，你可以話一種預測嘅模式，即係所有嘅玄學，好多人覺得佢係迷信。我話俾大家聽，如果你唔明真正宇宙萬物嘅變化嘅時候，你覺得係迷信。但係如果你明白，你就發覺其實係一種我哋智慧嘅傳承落嚟。當你明白過去，當你明白現在，亦都明白將來咧嗰個所謂人世間個自然規律嘅變化嘅時候，就可以能夠將來可能發生乜嘢啦。所以凡係睇玄學睇呢咧，千祈唔可以100%信。如果人話俾你聽100%一定咁啊，話俾你聽呢個人真係笨笨嘅，因為所有呢啲咧都係可能性嘅啫。只不過俾個啟示話俾你聽，點解我哋要讀歷史？點解我哋要過去能夠吸收過去前人嘅智慧呢？就能夠可以明白咗之後，睇睇而家狀況，根據過去咁樣嘅經驗嘅時候，下一步會係點樣呢？所以如果大家會聽過我喺呢一個嘅屈機論又好，屈機呢一個嘅頭條都講，大家應該聽到好早已經講㗎啦。我話馬克思同埋馬斯克同埋呢一個嘅川普，佢哋嘅改革一定失敗嘅。第二樣嘢係乜嘢呢？就係當佢嚟到以天翻地覆嘅變化嘅時候，亦都一定失敗。而兩個人亦都一定會拆夥嘅，一山不能藏二虎，係咁簡單。呢啲係咩嚟㗎？中國文化嘅智慧啊！咁可以睇到，唔係話我哋有預測嘅能力，而係我哋基於呢一個過去嘅智慧，我哋知道未來發展應到現實嘅時候更加清楚啦。但係一切都係由一個最基本嘅問題，大家明白一啲簡單嘅佛學。你就明白啦。所有當我哋出生能夠可以有呢個咁樣嘅感覺對呢個宇宙同埋我世界嘅時候接觸，就係靠眼耳鼻舌身意呢6入處咧，同呢個世界接觸。當我哋接觸之後，就會咩啊？產生愛與恨，中意唔中意，於是就會產生好多後邊嘅因緣啦。好啦，而喺呢個過程之中咧，我哋發覺呢個宇宙萬物變嚟變去，都係不外乎一最基本嘅規律。你睇下，陰陽上下離合動靜，天地急隨，冚唪唥都係好啱啱相反嘅。佢係乜嘢啊？其實就係咩咧？陰陽變化。所以明白呢個道理，我哋就可以睇到啦。喂，究竟呢個宇宙萬物裏邊有啲乜嘢嘅動力喺邊度咧？係決定我哋嘅成，我哋嘅敗，或者係失，或者係得。呢個力量如果能夠可以掌握佢嘅話，我哋就能夠可以掌握到宇宙嘅奧秘，亦都可以掌握到我哋人生嗰個規律啦。而喺到仲一樣，個宇宙點解能夠可以永恆不變咧？應該係永恆咧，都有一個完整嘅一個現象喺度咧。好多嘢喺度不斷變，但係變之中亦都好有不變嘅咧。嗱，中間嗰個力量就好有玄機啦。有咩力量令到我哋有機遇啊、規律啦、平衡啦？呢啲經常我哋面對嘅呢啲問題啦。點解有先至能夠可以變到天人和諧，人與人之間先能夠做和諧咧？如果唔係和諧嘅，就會打㗎啦，係嘛？所以呢個情況之下，我哋嘅目標就係希望能夠大家都生存得好。呢個咧係其中一樣我哋領悟到嘅。但係其實你睇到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嗰個嘅立場，而嗰啲嘅立場咧走出嚟有角度都唔同。而我哋探索呢個宇宙，亦都從呢個唔同嘅角度，所以會產生出咁多種唔同嘅哲學、理論、宗教、人性好多呢啲問題啦。所以話俾大家聽，我哋人生裏邊基本上都係瞎子摸象，我哋摸到幾多就識得幾多，係冇一個人能夠可以全盤都知道晒嘅。嗱，咁你明白呢個道理就係呢個世界所有嘅權威、所有嘅大師都係有好多嘅缺陷嘅。咁所以咧，呢個好緊要一樣就話，究竟要明白，無論你係呢個嘅跟邊個老師學乜嘢嘢嘅時候，都要明白呢個道理。所以
所有嘅嘢我哋都應該有一個客觀嘅一個睇法。咁人生大家都清楚噶啦，基本上就係生老病死，係咪啊？咁喺呢度咧，我就將我啲 slide 咧就變成咗兩個部分。上半部咧就係講生老病，下半部咧就係講死亡。咁呢個咧係我哋每一日都會面對嘅問題。咁我哋先從生開始啦。當我哋呱呱落地嘅時候，我哋就要諗啦，究竟人生係咩咧？人生在世點樣挑戰咧？咁細嘅時候梗係唔明啦，但係當我哋慢慢大個嘅時候，就越嚟越感覺到呢一個問題咧會浮現啦。所以我哋一生嗰個經歷由細到大，基本上就係咩咧？就喺度學習智慧、追尋理想，同埋揾出我哋嘅生存嘅意義啦。我話俾大家聽，我咧就係細個嘅時候咧，都係喺呢個嘅基督教公學嘅學校讀書嘅，所以我對聖經都叫做有啲認識。但係一路嚟講，我讀書咧，真係淨係識得讀書嘅啫。當我讀書去到真真正正能夠可以吸收外間嘅，我先生教乜我就讀乜噶啦。第一個老師能夠幫我啟發我嘅就係馮以宏老師。馮以宏老師咧，佢咧就啟發我睇呢一個課外書，同埋咧接觸文學嘅世界。但係真真正正令我啟蒙嘅，我話俾大家聽咧，真正我第一本嘅課外書買翻嚟自己去睇嘅咧，就係呢本書啦。就係黃尚義嘅《從異鄉人到失落的一代》。當時我係大約17歲，睇咗呢本書嘅時候，佢就俾咗我一個啟示，就係咩咧？就係存在主義。咁呢個存在主義係乜嘢咧？佢就係20世紀呢一個嘅時候最盛行嘅影響呢個哲學、文學、心理學同埋呢一個神學嘅一個嘅哲學嚟嘅。嗰個嘅哲學，其中一個哲學家叫沙特，佢話人係冇固定嘅天性嘅，唔好諗住你以前有咩因果，冇呢啲咁嘅嘢嘅，因為嗰啲我哋唔知，所以你生出嚟咧，純粹係一個機遇，一嚿嘢出嚟嘅啫。佢本身咧透過選擇自我塑造，但係出咗嚟之後，究竟係咩嚟嘅咧？係要靠你自己去塑造。人就係行為嘅總和，你要將自己做啲乜嘢，係你自己負責，你自己塑造出嚟嘅，冇任何其他嘅。跟住佢話，因為點解出咗嚟之後你係絕對自由嘅，但係你要負責任。自由係有責任嘅，你將自己搞成點樣就係你嘅責任。被判咗自由，無法逃避選擇，自由係本質嘅經驗，就係我哋一出世嘅時候就係一個自由。而呢個世界係好荒謬啊，焦慮同埋意義出咗嚟咯。人生做咩啊？你諗下，你由細到大而家做緊咩？我學嘢啊，我揾食啊，我揾完食啊，使錢啊，使完錢之後生仔，生完仔之後啦，到老啦，要跟住點啊？死亡啊，係咪好荒謬啊？人人都經過呢個咁嘅過程嘅。你唔好同我講咩因果，唔好講咩緣分，呢啲係另一回事。但係一個好一個非常之好個嘅硬生生嘅一個現實就係咁樣樣啊。所以世界本身嚟講，你唔好話有咩意義，不過你係生出咗嚟係咁多嘢嘅啫。好啦，咁所以咧呢個存在咧本身咧就係一個焦慮，然後點啊？一定要面對死亡。當你面對死亡係用乜嘢態度去面對呢個死亡咧？所以我哋嘅本質嘅真性係咩啊？佢拒絕社會規範嘅束縛，追求真誠嘅生活方式，直面內心嘅恐懼。話俾大家聽，當你完全係自由，乜嘢都冇咗嗰時候，你突然間發生恐懼嘅。譬如好簡單，我見到有啲朋友，佢突然間佢話要退休，退休之後，以前咧好多責任好多嘢做，突然間冇嘢做，哎呀，我完全冇晒責任，冇晒身份，冇晒收入，乜嘢都冇，突然間覺得好彷徨嘅。嗱，咁呢啲咧就係我哋人生所面對呢個情況啦。所以咁嘅情況之下，佢話唔可以咧去自欺欺人。你一定要咩啊？一定要無法咧，好多人無法係啦面對呢個自由嘅。呢個就係存在主義所講嘅。所以就係咁嘅原因，佢強調經驗要關注你自己本身嘅情感，反對僵化嘅，唔係就咁跟人哋做就算啦，係要我為中心。你究竟係乜嘢嘢咧？齊克果、尼克遜、沙特就係呢啲代表啦。尼采話：上帝已經死啦，價值重估。我突然間
一路都係聽校長、聽先生嘅教育。突然間睇到呢一個咁嘅書，突然間發覺冇晒喎，係咪啊？好震撼嘅一種思維，就係我本身係一個完全係冇任何依靠嘅，完全係靠自己一個自由嘅個體。我對生存自己嘅生命就提出好多嘅問號啦。其實佢講下俾大家聽咧，即係話俾你聽，自由嘅選擇係靠你自己嘅，要我自己創造，然後點啊？個意義係要自己去揾嘅。所以由嗰陣時開始，我受嘅影響好深，即係話俾大家聽就係喺嗰個時候，我開始話，究竟我應該點樣創造一個自己嘅一個人生嘅意義咧？個意義唔係人哋俾你嘅，係要自己揾嘅。好啦，跟住咧就開始讀書咯噃，入到大學去到呢個嘅 master 啊，去到 PhD 啊，都係咁啊。於是點啊？我就開始慢慢喺唔同嘅領域裏邊去了解人生。我最初讀嘅係理科，係生物同埋呢一個嘅化學，係純粹研究物質嘅，同人啊完全冇關係。但係我會了解到呢個理性嘅世界、客觀嘅世界係點樣樣嘅。而更重要就係，我發覺讀嗰陣時候，發覺唔係喎，我哋喺香港好多人都係人嘅，點解對人嘅方面我哋咁好缺乏咧？所以好多讀理科嘅同學咧，就對人嗰個認識係唔夠嘅。就係咁嘅原因，我就開始咩咧？就係走入去人文嘅世界。我入咗香港大學之後嘅時候，我話俾你聽啦，我讀人文嘅書咧，仲多過去讀 science 嘅書。咁所以你就可以想像咧，我一定唔係 first honour 噶啦。好啦，咁樣個情況之下咧，好啦，我會接觸到啦。咁究竟人性係乜嘢咧？所有嘅人性，我哋要做嘅嘢都有個動力嘅。咁個動力喺邊度嚟啊？咁咧 Maslow 咧就同我哋講啦，就叫 Maslow's Hierarchy of Needs。佢話咧，大家都會聽過噶啦，由基本嘅生存啦，一路慢慢去到呢個 peak experience，甚至呢個 self-actualization， 慢慢一步步咁升級上去。即係話咧，即係話咧係飽暖咧就思淫欲啦，越嚟越多慾望啦，係咪啊？其實走嚟走去咧都不外呢四個字：名利權色。你發覺我哋一生裏邊都係喺呢四個字裏邊打滾。我哋要生存就要面對呢四樣最重要嘅誘惑又好，目標又好，你可以話符合你嘅情慾亦都好。所以咧，孫子咧佢就話啦，你大家都記得儒家話人性本善啊嘛，係咪？咁孫子咧本身都係孔孟之徒，佢應該都係覺得人係性善嘅啦。但係佢結論佢話唔係，人性本來就冇善冇惡，因為佢係咩啊？喺戰國嘅時代，啲人打到七彩，佢咧就係話人嘅情慾先至係人嘅生理素質，本來冇善惡之分，就係因為呢種嘅情慾咧，所以喺群體社會就造成嘅暴亂而言啦。我冇錢嘅，你就揸個 Rolls Royce 我想我連一個好簡單嘢都冇嘅，你就揸住咁多個 iPhone， 係咪好唔公平啊？我想要咁點啊？你俾我咯，一係搶你咯，偷你咯，係咪啊？所以就會造成社會嘅一種亂象。所以你唔好話啲人惡係乜嘢啊？就係因為佢本身禁唔到自己情慾，佢冇啊嘛，所以就搶你嗰啲嘢咯。咁所以你睇到嗰個社會嘅亂度喺度，咁呢種係惡嘅根源啦。我比較信服孫子睇呢個人性。好啦，再上一級咧，就係話原來人性嘅需求唔係咁簡單嘅，我哋要將佢一級一級咁樣上去。而當佢上去嘅時候咧，你發覺一樣嘢就係乜嘢咧？就係原來我哋人生裏面好多嘅慾望嘅，我哋做好多樣嘢都係為咗符合，希望能夠得到呢啲咁嘅慾望，所以做咗好多呢啲咁樣嘅行為出嚟噶啦。我哋由離苦得樂、求樂、生理嘅需要、安全感、愛與歸屬、被人尊崇、奉獻社會、被人理解、美嘅追求、自我實現，去到人性嘅升華，一步一步好上。好多人係咩咧？根本係上唔到上邊，去到呢一度已經完咗啦。佢話我已經夠啦。嗱，咁你就睇到一個人啊，佢本身嘅生命裏面嘅意義尋求嘅高低分別就係喺呢一度啦。所以我哋要衡量我哋自己嘅意義，我要追求到邊一度，就要靠你自己所呢個嘅定落嚟嘅目標係去邊度啦。我嘅老師啊，岑練英教授，
佢就畫咗呢一個圖出嚟，我覺得好㗎。生命一出嚟嘅時候，就要咩咧？就係生存條件之創造，慢慢長大啦。到你生存咗之後，當你能夠企得穩啦，於是就點啊？就開始努力於生活環境嘅不斷改善。呢個就係我哋嘅生活。但係呢個生活環境嘅不斷改善，即係我哋不斷努力去生存嘅過程之中咧，我哋係乜嘢啊？係會面對成敗得失、樂苦順逆，係咪啊？有苦有福，係咪啊？呢啲啦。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個波浪起伏，每個人都經過呢個起伏嘅。然後點啊？到你呢個剛舉經過呢個過程之後，呢個生活裏邊最重要嘅係乜嘢咧？就係生命意義實現。就係好多人咧唔理呢啲問題，生活就算數啦。好似好簡單，一過咗去啦。咁所以你睇到你嘅意義係咩？我淨係吃喝玩樂啊，食完啦，跟住咧就走咗就算啦。但係如果你覺得你係本身係真係有一個真正嘅目標同埋生命嘅意義嘅時候，就會唔同嘅做法啦。翻去佛家所講嘅，我哋話我哋真係唔知喺邊度嚟嘅噃，又唔知喺邊度去嘅噃，但係佛家就睇得好透啦。佢所有嘅嘢都係有因果嘅。頭先我哋話無端端我哋出世咗，咁你諗下點解你會出世咧？咁冇嘢啊，爸爸媽媽生我啫嘛。咁你爸爸媽媽喺邊度嚟啊？咁你爸爸媽媽嘅爸爸媽媽由邊度嚟啊？係咪啊？咁如果當時啊，當年嘅爸爸媽媽嘅爸爸媽媽之類嘅嘢，任何一個決定咗做咗個唔同嘅選擇，可能你同我都不存在呢個世界，係咪啊？所以就咁嘅情況之下咧，所有嘅嘢都有個因嘅。當佢嘅因去到咧，到我哋出世嘅時候就嗰個果，就係當我哋出咗世之後，跟住我哋所做所有嘅嘢咧，慢慢就形成咗之後嘅果啦。所以喺佛家講，呢個世界唔係冇意義嘅，唔係完全荒謬嘅，而係咩啊？而係有前因有後果嘅。好啦，咁所以咧，我哋睇睇我哋嘅祖先啦等等，而後天嘅形勢啦，就係啦，到而家呢個果就係而家啦。咁你諗下啦。而家諗緊咩啊？而家又諗緊咩？你係咪每一秒嘅你諗嘅嘢都唔同？即係話你能夠控制嘅唯一嘅就係呢一秒，而一秒根本就會好快過去。人生就喺每一個秒一刻一刻咁樣樣累積出嚟。而你點樣利用呢一秒做啲乜嘢嘢，想啲乜嘢嘢，就係形成你將來後邊嘅果。所以點解我哋講嚟講去就話，所有嘅意義、所有嘅行為，完全係靠你自己嘅決定、選擇同埋你嘅心力。好啦，就係咁嘅原因咧。呢個就係你諗下，再過2個鐘頭，呢度變咗吉㗎啦。可能一世之後，我哋唔知見幾多次嘅啦，會可能以後都唔見都唔頂㗎啦。希望你會喺呢個 YouTube 上面就見到我啦。好啦。咁即係其實呢度咧，功名利祿、恩怨情仇、陰謀詭計、成敗得失，我話俾大家聽。點解我喺呢個3月開始到而家咧，我咧就咧係原本係想真係退休噶啦，息影噶啦，因為我今年75歲啦。咁所以咧，我就話應該咧就係要休息下，身體健康第一。咁但係好多 fans 咧同埋啲基佬都話：喂，你唔好啦，唔好嘥咗，翻嚟啦咁。咁我話好啦，咁所以變咗咧，我就話咧，我會7月咧翻嚟咧，去翻屈機同埋呢個嘅做呢個嘅屈機論。大家多謝大家捧場。但係喺度我必須講一樣就係屈機呢個平台咧，主要係時事評論。老實講句真心話，我唔係時事評論家，我呢啲係濫竽充數嘅啫。但係以一個嘅中國文化角度同埋管理嘅角度睇咧，所睇嘅嘢係完全清清楚楚嘅。所以我喺準備7月或者8月咧，會開一個新嘅 channel，就專門推廣中國文化嘅。咁到時希望大家亦都捧下場。咁到時你打彭雲基3個月得㗎啦，好嘛？因為推廣中國文化先至係我嘅使命。咁一陣你慢慢聽落就會知道點解㗎啦。好啦，咁嘅原因，但係咧，其中一樣嘢點解我話當時講到想適應咧？最主要原因就係睇透過全世界所有呢啲國際間嘅運作，包括人與人之間關係、國與國之間關係，都逃不離呢16個字：功名利祿、恩怨情仇、陰謀詭計、成敗得失，係咪啊？
走唔出㗎，係呢16個字嘅啫。咁你講嚟講啲咁嘅嘢啦，仲講嚟做咩啊？係咪先？咁所以咧，你就明白原來世間好重要就係，當你攞到呢一個真真正正核心嗰樣嘅嗰個嘅智慧嘅時候，你就能夠可以睇通好多嘅事物啦。好啦，我哋又睇睇，當你慢慢成長嘅時候，我哋就諗啦，喂，點樣先能夠可以呢個人生裏邊成多敗少啊？係咪啊？咁啊，所以咧，我亦都總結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就總結咗呢幾樣嘢啦。生命嘅覺醒同埋修煉嘅目標就喺呢一度開始啦。第一，你嘅家庭背景對唔住啊，冇得改嘅，係咪啊？係你本身嚟講咧，呢個唔夠你控制嘅。但係呢個情況之下，你嘅成長嘅基礎、家庭嘅支持非常之重要。而個人嘅能力係專業能力啦、思維方式、人際關係，就係你自己本身嘅修為啦。喺呢個先天條件係遺傳因素、天賦才能、個人特質同埋身體條件都係好重要嘅。但係而家好多年青人好，你就會發覺一樣嘢，佢哋唔係咁注重健康嘅，係咪先？有幾多人你哋日日走去打去呢個運動個禮拜，係咪先？你就發覺慢慢你就知道啦，啊！所以咧，到個我有個好彩咧，就喺中學嘅時候，就係能夠可以咧，即係學到好打羽毛球，我打咗幾十年噶啦。我只不過係喺呢個新冠之後開始咧，就係呢一個嘅即係退咗落嚟啦，就掛咗拍。咁但係咧，呢咁多年嚟咧，呢個運動對我非常之重要嘅。第二個咧就係後天嘅條件、理想同抱負。其實人生係做乜嘢咧？就能夠可以揾到你嘅好嘅 partner、你嘅夥伴、你嘅家庭，有一個好嘅事業，能夠建造一個真真正正自己嘅理想嘅天地，係咪就夠啦？係咪啊？咁點樣啊？所以後天環境好重要。喺我細個嘅時候，大家都清楚啦。我係呢一個嘅50年代嘅時候，好多人都係好窮嘅。我當時咧就係最早嘅理想，係希望能夠住到一間舒適嘅屋，能夠可以令我喺度咧，可以能夠即係做我自己中意嘅嘢。咁啊點啊？喺2009年，我一個朋友就帶咗我去中山。咁咧去到呢個中山咧，一到呢個地方咧，一見咗之後就一見鍾情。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喺中山嘅別墅啦。咁你就睇到個環境咧，係真係一見鍾情，世外桃源。呢個就係當時真真正正嘅環境。但係好可惜，隨住城市嘅發展，後邊又起多咗好多屋啦。所以一個世外桃源咧係唔容易揾到嘅。咁但係咧我都好滿足，所以嗰個地方咧就係裝咗我2萬本書，裝咗我所有嘅乒乓波啊，呢個嘅pickle 波啊，呢個練功啊，甚至練飛刀嘅地方都喺嗰度啦。嗱，咁你睇到即係話練功嘅地方啦，揾一個地方自己真係能夠可以中意去做自己嘅嘢，係好唔容易嘅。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人生嘅目標。好啦，除咗呢個之外，就係你嘅價值觀啦，你嘅哲學基礎同埋你嘅個人嘅修養，你嘅性格同埋人和好重要。咁咧，我哋對人同埋點樣處世，除咗爸爸媽媽教我哋之外，我相信先生好少教，書同埋 syllabus 更加少。所以點解形成我哋好多性格上嘅一啲嘅缺陷或者不足之處？我就算講到一個好簡單嘅道理，連我哋嘅教育裏邊完全冇嘅。當你16、17歲嘅時候，係咪要開始慢慢成長成熟啦？17、18歲之後，到20歲之後，係咪開始要求偶啊？我問呢個問題，你點先能夠揾到好嘅伴侶咧？你連着衫都唔識，啱唔啱啊？你都唔知道點樣，唔係叫你打扮㗎，古靈精怪唔係。但有啲人真係唔識，所以打扮到古靈精怪。你知唔知啊？你一着衫出嚟行出嚟嘅所有嘅風度同埋你本身着衫，就已經定咗你個位係乜嘢㗎啦？你係你嘅內心嘅表現出嚟嘅。咁如果你本身係表現邊一類嘅人嘅，自然要吸引邊一類嘅人。咁所以你就睇到呢啲係好基本嘅一啲教育，其實需要嘅，但係好可惜係完全缺乏嘅。好啦，性格同埋態度啦，性格決定命運啊！
而影響人生嘅軌跡，而態度咧係決定成敗嘅。所以而家人生最重要無形嘅財富喺邊度啊？健康啦，你嘅道德修養啦、學養啦、學識同埋練力啦、知識同埋毅力，仲有價值觀，呢啲係我哋人生最重要、最寶貴嘅資產。問題就係我哋有幾多功夫花咗落去，去將呢啲地方係能夠可以充實自己咧？好啦，我總結咧就15點啦。人生嘅成敗就係呢15點裏邊啦。第一，一命二運三風水，唔似噶。4積陰德就5讀書，大家都聽過啦，係咪？所以死讀書咧係唔夠嘅。好啦，跟住點啊？第6就係名聲啦。要講你嗰個形象，你嘅聲譽。所以喺香港咁細嘅地方，老實講，大家都知道噶啦。邊個同學，有可能有人問你，得唔得啊？呢個人得唔得啊？嗰個好衰仔嚟嘅，佢一定揾唔到份工。所以呢個世界喺香港係，尤其我哋人嗰個圈係咁細嘅時候，更加清楚每一個明星其實就係造就你嘅成敗嘅關鍵啦。好啦，仲有嗰個形象啦，唔係叫你扮鬼扮馬，而係咧喺呢個《論語》講得好清楚嘅。佢話出門如見大賓，你去邊度，你着到點樣樣，就係話你自己本身係對呢一個情況或者對你嘅對象嗰個嘅主人家之類嘅嗰個尊敬嘅程度，係咪啊？所以你諗下，如果你去見工啊，踢張拖鞋着條短褲啊，咁我唔知你見咩工啦，係咪先？咁啊，通常咧通常成功嘅機會都唔大噶啦咁。嗱，咁你就睇到，咁我呢種嘅就係一種叫做尊敬嘅問題啦。好啦，仲有係敬神。如果你真係無法無天嘅話咧，唔掂嘅。呢個世界其實你一個人咧，其實基本就係好渺小嘅。好啦，擇偶好緊要啦，大家都清楚啦。交貴人啊，交貴人唔係叫你攀緣啊，而係話俾你聽，你去能夠啱啱識到啲人，佢又大家志同道合嘅，佢能夠幫咗你，呢啲就係貴人啦。好啦，仲有養生好重要啦。人生嘅哲學仲有係趨吉避凶啦。當你明白咗呢啲資料之後，你就知道啦，逢苦千祈唔好去抱怨。點解啊？人生就一定有起伏㗎。當你低潮嘅時候，你就知道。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講留得青山在，哪怕冇柴燒。當你落到最低嘅時候，即係點？一過咗關就咪上咯，係咪啊？係咁簡單啫嘛。所以你怨咩啫？如果人人都係咁順境啊，呢個世界就冇咁多問題啦。同話俾你聽，點解用一句嘢就話少年得志大不幸啊？所以點解你想點咁多？即係喺呢個年青嘅時候好有名，賺到好多錢嘅明星，最後點啊？都係好潦倒啊！因為當你一路上嘅時候，名又有錢又有你啦，死啦！你守唔住，點啊？唔落嚟咯，係咪啊？所以《道德經》就講啦，佢話金玉滿堂，莫之能守啊！所以當你越有錢，越坐高位，越有明星嘅時候，我可以話俾你聽，你要小心。就要咩啊？好好保留佢都唔容易嘅，所以你有心理準備，好明星啫啦，跟住咪落嚟咯。所以我咪成日講咧，好簡單就係 out of sight, out of mind， 係咪啊？咁我好多謝你哋咧。雖然我 out of sight for 3 months， 係嘛？但係你哋仍然仲記得我，咁啊好多謝晒。所以咧，明白呢個道理之後就係點啊？最後咧做到呢啲之後咧，就榮光因緣啦，呢就係因果啦，個果就嚟噶啦。好啦，其實講咁多做乜嘢咧？都係話俾大家聽，都係走唔出呢一個嘅陰陽五行。而陰陽五行咧，點解我哋中國文化係能夠係由從呢個做基礎咧？就經過咗咁多嘢之後，發覺原來講嚟講去就係陰陽五行呢4個字。陰陽係乜嘢嘢啊？就係話俾你聽呢一個變化。我成日大家聽我講，老實，如果用呢一個作為一個比例，俾一個比喻，就話我哋咧白嘅就白天，黑就黑夜。咁呢個黑夜白天唔係咁啊，唔係好似開燈咁噶嘛，而係慢慢去噶嘛。好似而家咧，我哋喺9點鐘慢慢去到呢個地方啦，一陣呢度12點啦，子夜啦，慢慢上去，去到呢度咧就係中午啦。每一日都係咁噶，係慢慢變嘅。所以陰中有陽，陽中有陰，唔係好似西方咁。即係黑白分明嘅。點樣黑白分明啊？好簡單。你個車泊咗喺度，突然間又見到有個有個差佬喺嗰度抄牌。喂，你唔好住啊，唔好住啊！咁佢話對唔住，我寫咗啦。你要罰㗎。如果你我未寫咧，仲有得傾。咁呢個咪就係一刻嘅分別咯。咁所以呢個世界咧唔係咁嘅。
好啦，但係喺呢個咁嘅變化之中咧，我哋話係變易，所有啲嘢都係變動嘅。你一日都係變嚟變去嘛，我都係㗎。今日又比琴一日咧，琴日咧又老咗一日㗎啦。好啦，但係喺個變化之中係有一定嘅規律嘅。咁你點樣能夠明白咗所有啲話俾你聽？點解所有嘅嘢做人就要好仔細睇住周圍環境嘅變化咧？包括你自己嘅變化，包括你周圍嘅人嘅變化。然後喺佢變化之中，你睇到佢哋嘅規律。然後最重要嘅就攞到永遠不變之道。所以頭先我講啦，開始我話點解去評呢個馬斯克佢哋嘅失敗咧？係咪啊？呢啲就係咩？就係不變之理啦。咁所以你明白呢個道理，就可以睇到好多嘢嘅變化啦。好啦，所謂嘅五行係咩啊？就係一個互相相生相克嘅系統。當呢個相生相克嗰個咧，嗰個平衡一失咗之後咧，就唔會出事噶啦。咁啊，人生嘅歷程咧就好簡單噶啦。我哋一路上咧，原來呢個咧係咧就係呢個易經嘅乾卦啦。易經嘅乾卦係咩嚟咧？就係話俾你聽，就係宇宙嘅自然規律，即係話咧上完之後必然落去嘅。咁你睇到啦，如果大家都睇過金庸嘅武俠小說《射雕英雄傳》嘅降龍18掌，就來自呢度噶啦。好啦，如果你若將人生變成咗10年一個階段咧，喺八字命理就講啦，就10年一個大運，係咪啊？確係如此嘅。你諗下，你當時10歲、20歲、30歲，係嘛？每10年都好唔同嘅，所以呢個係人生一個階段。咁你從呢個角度睇睇啦。10歲嘅時候，哇，智力話啊，呢個細路真係好精乖伶俐啦。到20歲咧，你喺邊度畢業㗎？你讀乜嘢科㗎？30歲咧，喂，你讀咩科仲係次要？你做呢份工掂唔掂先？有冇法做得好唔好？到40歲咧，喂，你邊行㗎？係嘛？閲歷好緊要啦。到50歲咧，可以話係咩啊？人生嘅過咗一半啦。喺呢個時候係咧，你應該積累咗足夠嘅財富，係啊！我哋成日講就話咩積谷防饑啦。因為點解啊？從呢度開始，你嘅體力好多嘢都慢慢會走下坡噶啦。到60歲嘅時候，個體力就開始咧係走下坡噶啦。所以跟住70歲咧病力啦，80歲黃咩叫黃歷啊？即係風吹草動，你都可能咧上天堂噶啦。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我哋明白人生就咁啦。所以點解孔子咁講咧？佢就話15而立志啊嘛。15就立呢個向學啦，立志啊。30而立，40就不惑啦，50就知天命，60耳順。耳順啦，耳順係咩意思啊？你講乜嘢就用粗口鬧我都當你傻嘅，係咪？有咩問題啫？傻嘅呢班人。好啦。咁我70歲咧，從心所欲不如佢啦。你知道你有咩可以做到，邊啲做唔到啦？咁本來咧就冇80嘅，因為點解啊？孔子由73歲離開我哋嘅，離開呢個世間人世嘅。咁咧，咁我就有幸咧就過咗70啦。所以咧我就加咗一句，就悟道而通化。到80歲應該係咩啊？目標就要悟道啦。如果80歲你仲唔悟道咧，你就爭啲啦。然後點啊？通化係乜嘢啊？就要通順，然後到咗個化境。嗱，呢個就係應該人生嘅目標啦。咁如果有朋友話，咁90歲點算啊？我話90歲先算啦。嗱，咁呢個咁講嚟講去咧，就係呢個圖啦。大家聽過我易經啊，都係講過好多呢啲啦。就係咧，就係咧，基本上係一個鐘擺嘅變化。咁亦都因為咧，之前咧我有即係辦咗好多易經班嘅。咁咧就咧，亦都有啲同學跟咗我幾年啦，學易經嘅。咁咧就咧，就亦都有啲朋友想問我，幾時再開啊？咁咧就我都考慮緊嘅，可能喺呢個時間。咁大家有興趣咧，一陣可以再聯絡。咁呢個咧就係易經咧，其實真係人喺呢個整個中國文化嘅基礎嚟嘅。好啦，呢個咧就俾大家嘅呢個啦。咁呢個圖係做咩咧？呢個圖就係來自於我嘅博士論文嘅。咁啊，博士論文係乜嘢咧？就係因為我講咗咁多樣嘢，喺我哋學校又教唔到，讀書又讀唔到，最後點啊？我哋講嚟講去就點樣去同人與人之間相處啫嘛？點樣先能夠可以人與人之間和諧？究竟個目標同埋嗰個重點喺邊度咧？咁原來我發覺，原來真真正正孔孟咧，佢哋真係做咗好大嘅貢獻。
而佢所定出嚟嘅儒家點解能夠幾千年都仲係咧係沿用喺我哋中文化裏面嘅支柱咧，係真係有佢真正嗰個嘅價值喺度嘅。咁我就將佢咧整個儒家嘅系統咧，就用呢個圖咧就同大家講一講啦。咁咧就係好似真係上堂咁啊！呢個好好複雜嘅。咁但係咧大家唔緊要，普通一個嘅大家同一個平常心去睇。一開始嘅時候，我哋話呢一個嘅天道係宇宙嘅力量，自然嘅規律喺呢一度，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嘅《易經》嘅一個天地嘅變化。而《易經》係咩啊？佢話一陰一陽謂之道。頭先我講咯，就係陰陽五行啫嘛。跟住落嚟，大德若生，生生之謂易。點解啊？呢個世界就係話俾我哋一個咁樣嘅環境，我哋先係能夠生存噶嘛。如果我哋好似我哋而家我哋喺月球冇可能出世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即係話俾你聽咧，個宇宙嘅自然一環俾個環境我哋，所以點解我哋話大德就若生，就係生力，佢都希望我哋生嘅，生生之謂易，一路不斷變咪就係易咯。然後咧，我哋咧生出嚟嘅時候係有咧天生嘅稟賦，所以我哋本身生出嚟就係呢個性啦，所以係天性同埋易道就乜意思啦。好啦，咁喺呢個嘅時候落翻嚟咧，如果本身嚟講個環境啊係俾到我哋能夠生存嘅，於是點啊？我就話啦，如果我哋要生存係點啊？就係咪要同大家亦都要對我哋嘅一齊生存嘅人咧有種愛心啊？如果見親我就會憎佢啦，見親我想打死佢嘅，佢都會打死你噶嘛？咁你點會生存咧？係咪啊？所以如果你個人係能夠人與人之間能夠和諧相處，首先一樣嘢就要有一個仁愛，有個愛心先得。如果你冇呢個愛心咧，我話俾你聽，你同人與人之間嘅關係一定唔係太好嘅。所以當你要明白同一個人交往嘅時候，你第一樣要睇嘅，究竟呢個人有冇愛心？有冇愛心？第一樣要好容易睇到嘅咧，就係佢究竟係咪自私自利，抑或係為公，係咁簡單嘅啫。所以點解喺呢一個嘅儒家論語，孔子咁強調咧？就話君子喻於義，義係乜嘢啊？義就係大家嘅利益，小人喻於利，就係自私掛住自己嘅。所以作為我哋人與人之間嘅關係，第一樣要就睇啦，究竟呢個係君子，抑係小人咧？所以同君子相處係咪大家都會和諧啊？同小人相處就小心啲咯，佢就將你身上啲嘢攞走咯，係咪啊？所以你睇到一樣嘢，喺呢一個嘅儒家裏邊最偉大嘅貢獻，就話俾我哋聽，人與人之間係點樣睇分別嘅。所以你要和諧相處，首先第一樣嘢，你有冇愛心？如果係嘅話咧，就睇到呢個人嘅係個君子係小人，邊啲人應該同佢交往，邊啲人最好係遠離啦。好啦，呢個就係所以咧，親親而人民，人民而愛物。除咗人之外咧，仲有愛呢啲物件都要珍惜嘅喎。所以咧，呢啲咁咧，一粥一飯得來不易嘅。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對人之外所有嘢都要好好地珍惜啦。有咗呢一個嘅人心之後咧，點啊？我哋要人與人之間除咗呢個愛心係重要喎，保持一個好嘅關係嘅時候咧，就需要咩？需要互相尊敬，同埋仲有人與人之間交往就要靠個禮貌啦。咁所以咧就係呢個禮咧就和為貴喎。就係我哋做咩？大家和諧相處啫嘛，所以就能夠安寧就和諧啦。你諗下，如果你翻工又係見到個人，嗰啲人見到明明係坐喺你隔離都唔睬你嘅，你諗下你隔離翻咗工，你會唔會睬佢咧？係咪最得閒之啦？嗨，早晨，咁佢話都有啲大家交往，呢啲咪互相尊重咯。但係好可惜，你睇到而家現實世界裏面係咪好多人你見到都明明識佢都唔會同佢打招呼啊？係咪啊？呢啲咪人與人之間嗰種嘅禮貌，嗰種嘅泯滅咯。好啦。跟住係點啊？就要咧係要誠心誠意嘅，都唔係假嘅啊！即係好簡單，你同一個人同佢打招呼啦，你好熱誠同佢打招呼，佢都唔睬你嘅，你都萬萬都唔會愛打招呼啦，係咪啊？但係你嘅打招呼真係誠心誠意嘅，唔係咁意嘅，咁就睇到啦，分別就喺呢一度啦。跟住點啊？要敬天敬地嘅人係要尊敬嘅，要明白自己嗰個嘅弱點，亦都有自己有自信。所以中國文化好強調一樣嘢就係不卑不亢。咁你有自信，咁咧，所以作為呢個儒家整個嗰個核心咧，就係呢四個字：仁禮誠敬。唔係仁義有自信啦，點解咧？因為有咗呢四個之後咧，就可以產生出其他嘅呢啲咁嘅道德嘅德行啦。當你係有仁愛嘅時候，係有愛心，係咪能夠產生義啊？因為你本身有仁愛，你就唔會淨係掛住自己噶啦嘛，做咩就有義氣咯？啊，大家好嘅咁。
有咗義氣之後點啊？人哋覺得啊，呢人係信得過嘅噃，係咪啊？當佢信得過嘅時候，又有仁又有義又信得過嘅時候，佢係咪會咩啊？又忠又孝同埋孝慈啊？係咪啊？係咪？所以呢幾都係由呢度出嚟噶嘛？所以點解唔係話要睇呢個，又睇呢個，有呢個自然就會出呢個啦，係嘛？好啦，跟住嚟點啊？當一個人係有仁義信又忠孝嘅，佢咪會有廉咯。係咪啊？又會精咧，精就係忠貞啦，守信啦，係咪啊？好啦，呢個咧就係基本上咧就由人禮成敬就出嚟。呢啲係咩啊？就係修身嘅本啦。你明白咗呢個道理就點啊？教細路好，佢能夠衡量你嘅朋友，你所識嘅人係咪衡量佢有冇愛心，有冇禮貌，個人係咪誠實，係咪誠信嘅，係咪有一個尊敬？係嘅話，呢個係好人。所以如果啲細路仔你教佢哋嘅話，違反咗呢四個就一定要打，一定要改。嗱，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人與人之間最基本可以用嚟咧，真係衡量點樣做到人際和諧噶啦。好啦，但係除咗呢個之外，仲唔夠嘅喎，你有足夠嘅知識，能夠明白，跟住明白呢個世界嘅萬物嘅理，跟住點啊？要明辨是非，能夠知善惡，跟住點啊？知道自己有冇錯。知恥近乎勇，就要改啦。跟住點啊？要能夠身體力行，於是就能夠可以呢個係咪睇到呢個嘅仁義禮智信全部喺晒度啊？所以即係話俾大家聽，衡量一個人只要睇呢四個字就夠啦。仁禮誠敬。除咗呢個之外點啊？仲要明白，記住《易經》係群經之首，所以喺儒家裏邊咧，《易經》一定要識。乾坤之道就係乾坤，就係呢個嘅易經嘅嘢。元亨利貞就係成敗嘅關鍵。如果你讀過我嘅易經，有得聽我啲堂，你就明白，其實呢四個字已經係人生成敗嘅最關鍵啦。好啦，跟住點啊？就要修己待人處事中庸之道，仲有知止又能正，正又能正，正又能安，安又能慮，慮又能得。啊，咁咧呢個咧就係一個慢慢修養嘅過程。咁大家可能都聽過呢啲啊。關鍵係點啊？其實整套嘢唔複雜，但係我哋成日咧，儒家就以為佢係仁義禮智信。點解咧？你明白咗呢個就係整個儒家嘅基本嘅思維就係呢一度啦。好啦，當你能夠修身齊家之後，先至能夠講治國平天下。治國平天下係咩啊？就係將嗰個範疇慢慢擴大啦，係咪啊？如果你咁嘅細嘅都搞唔掂嘅，自己都搞唔掂，點會搞人呢？咁所以你就睇到啦。當你睇到選咗特朗普、選咗馬斯克上嘅時候，佢自己都搞唔掂，只不過啱啱喺個嘅天時地利人和之間嘅時候坐咗呢個位啫嘛。所以你就睇到，逢係呢啲咁樣嘅咁巨大嘅權柄嘅一個位置，俾一啲小人咗上去咧，就晒件事啦。所以咪大家知道啦，得人者昌，失人者亡，就係呢一度啦。好啦。咁但係單一個禮字唔係咁簡單嘅喎，呢度冇啦。咁呢個咧可以大家留翻慢慢咀嚼啦。禮咧原來發覺就係點啊？長幼有序啦，尊卑有分啦，貴賤有等啦，各安其分，各盡其責啦。最緊要呢個五常啦，大家咧人與人之間有一個規矩啦。呢個就係呢一個，所以喺儒家好強調就係親疏有別。咁又係真個人性係咁噶嘛？但係呢個如果包協談咗咧，要謙虛啦。要胸襟廣闊啦，要尊重啦，愛己愛人啦，守本分啦，盡責任啦，知進取啦，守法度啦，務實際啦，重誠信啦。一個禮字係包含咁多元素喺裏邊嘅，所以明白呢個道理就知道點解呢個儒家係成為咗我哋中國文化禮物支柱就係咁嘅原因啦。好啦，作為一個總結，呢個亦都係我做人嘅一個嘅總結，就話。基於咁多之後，我卒之揾到啦。呢個係我自己做人嘅理想一個目標。做人係乜嘢啊？要愛國、愛家、愛港。而呢個嘅最重要係咩啊？就係為天地立心，為生民立命，為往聖繼絕學，為萬世開太平。係一個好可以話好 high sounding，好似好高遠、好簡單。我記得一個朋友就講啦，佢話 ：Aim at high, cannot get。Never mind. Aim at low, cannot get go to die. 係咪啊？所以你做人就要能夠可以 set 一個高啲嘅目標，做唔做都幾多，你自己努力。跟住點啊？最緊要呢度，亦就跟住嚟話要革命自知啦，誠意正心啦，倫理道德是非對錯關係管理呢啲都要，即係人際關係啦。
跟住點啊？修身齊家，要控制好自己情緒，承擔責任。但係個核心係咩咧？就係仁禮誠敬，就係要不卑不亢、謙恭自信。再一個嘅技巧方面嘅咧，就要乜嘢啊？知識要廣博，要終身學習，資訊技能、文武兼備、辨奸謀略、靈活應變，呢啲就係你嘅技巧啦。仲有關心社會，有公民意識、跨文化素養、情理法並重、通中外古今、全球視野、審時度勢、高瞻遠矚。咁呢啲元人咧，好難揾嘅，可能根本不存在添。但係個問題，最緊係我哋個目標，知道要做到呢一樣嘢。好啦，當我哋外間環境係逆境嘅時候，就要點啊？靜觀其變，韜光養晦，謙恭自保。當我哋順境嘅時候，就點啊？順勢而為，積極進取，內外兼顧。所以呢個就係我喺所謂對生命嗰個生嘅部分所了解啦。咁喺呢度咧，同大家分享一啲嘅智慧。呢個就係我寫嘅書，喺出邊咧，我有幾本咧，俾大家有興趣可以參考下嘅。好啦，喺呢個咧裏邊，我特別要指出嚟嘅就有篇咧就講呢一個子學。子學文宗旨係咩咧？就係呢一個嘅唐朝啊，呢一個嘅房玄齡啊，佢哋魏徵啊，佢哋嗰個師傅。好啦，佢話呢個咧就係儒家所講嘅知止有定，個止字由呢度啦，即係一路你無論點樣變化到一個人，最緊要知道去到邊度要停止，唔係永遠向勇往直前，唔係嘅。去某一地方你要知道呢個情況要停啦。呢個亦都係當時咧喺3個月前咧，我決定離開即係屈機息影嘅時候，當時我話夠啦，止嚇咁而家又好似止唔到喎。好啦 ，OK， 咁佢哋講同你分享幾句啦。講嚟講去都係名利呢個世界，名係乜嘢啊？好愚者多欲也，譽滿主經，名高眾所忌焉。大家記唔記得有一個明星叫陳冠希啊？係咪亂晒大龍？如果佢唔係明星啊，邊會有人理佢啊？啱唔啱啊？所以越出名越出頭嘅咧，就越多問題噶啦。好啦。欲傳其藝，驗者以譽欺人，所以我成日講啦。呢個話咩博士，呢個係咩？呢個話咩銜頭，話咩大師啊？我尊敬你，係咩大師？但你係咪真係大師？我唔知喎，你證實俾我睇先得喎。即係話俾你聽，唔好俾呢啲假嘅名譽，你就去呢一個嘅呃到你。咁所以咧，做人咧係要印證嘅，聽其言，觀其行係最重要嘅。好啦，個人無譽堪存，譽非正當滅，求譽不得，或為福也。呢啲名係虛名嚟嘅啫嘛，你如果用一啲唔正當嘅嚟去攞翻嚟嘅話咧，喂，有問題嘅噃。好啦，利係點啊？惑人者無譽利也，利無求弗獲，則無私不積，眾逐其利而富寡。呢句嘢好緊要啦。人人都日日翻工去揾錢㗎啦，有幾多個李嘉誠啫？係咪啊？所以你唔好去搏命去追呢啲咁嘅嘢。能夠所以我哋成日講喺呢個論語嚟講，不以其道得之，不處也。總之係以正途嘅，你應該要做到呢個先至係啱嘅。所以利大傷身，利小惠人。你諗下呢一個嘅邊個啊？張子強啊，點會嚟揾？你會嚟揾我啊？梗係揾李嘉誠啦，係咪先？啱唔啱啊？所以你諗下呢個世界錢多咧，就會吸引好多問題噶啦。仲有一樣嘢，呢個就係咩啊？你諗下佢係唐呢個隋唐嘅人咯，喺嗰個時候咧已經咧係教我哋點樣炒股票嘅，你知唔知啊？點解咧？佢話眾見其利者非利也，眾見其害者或利也。人人都買嗰隻股票，你又唔好買啦，因為升咁高啦嘛，係咪？下邊可能仲有啲可以執嘅，係咪先？咁呢啲咪好簡單咧？呢啲係咩嚟㗎？喂，好簡單嘅基本嘅智慧嚟㗎。所以君子重義輕利，小人好利遠揚，就係呢個問題啦。所以人心叵測。智者知人者智，自知者明啦。咁你又講啦，呢個世界唔係個個好人㗎。有一本書叫《羅刺經》，我好中意講嘅，因為點解咧？佢係稱為千古第一邪書，就教壞人嘅。呢個人咧叫來俊臣，佢咧就係咧係武則天用嚟咧專門去殺人嘅，專門係叫酷吏，專門害人嘅。咁臨走嘅時候咧，佢咧就寫咗本書就叫《羅刺經》啦。佢話咩啊？人之情多矯，世之俗多偽，豈可信？唔好咁易信人啊！好多壞人呢個世界，點解壞人啊？因為情慾所使啊嘛，係咪？好似呢個孫子講過，
人者多欲，其性上司，個個都係自私嘅。成事享其功，敗事毀其過，係正常嘅。有鑊就你咩，有利就佢攞，係咪先？所以咧，唔好話佢呢個衰仔㗎。你明白呢個咧係小人嚟嘅，係咪先？但係呢係人性嚟嘅。多欲則貪，上司則枉啦，枉就枉法啦。所以為害常因不察，致禍歸於不忍。好多時我哋就不忍心咧，就咁嘅情形啦。好啦，所以佢話記住，無智無以成奸，其智陰也。奸人好聰明啊，所以咧有善無以為奸，其知全也。我哋有善心就唔會奸噶啦，因為點啊？我哋知道生存嘅道理喺邊度啊嘛。智不逾奸，罰之莫勝。如果嚟咗壞人嘅咧，你唔夠佢聰明嘅話咧，你唔夠佢鬥噶。所以好小心同埋盡量點啊？遠離之。所以點辨忠奸忠邪好重要啦。好啦，仲有好多時我哋成日都俾情感咧去累咗嘅。佢話情存疏也，近不過己，智者無痴言。你有冇聽到有啲人咧為情自殺啊？嗰啲係咪先？你喺出邊睇到好話佢啦。你諗下呢個世界，你諗下去愛一個人，點會超過自己愛自己啊？係咪啊？所以你諗下就係咁嘅情況之下，你係咁痴情咧，係你傻嘅啫。情難追也，逝者不返，命者無悔。有啲情係好似發燒咁啊！一過咗之後就完㗎啦，係嘛？咁你諗下，有所咁嘅情況，你做咩咁癲啫？嗱，呢個就睇得好透啦。佢話多情者多奸，情之不念，運無幸焉。所以對於情同埋理呢啲都一定要平衡同埋有理智啦。個信人莫信己，防人無存幸念，此道不修，夫庸為智者乎？就係因為咁嘅原因，我相信好多朋友都曾經俾人揾過老襯㗎啦，啊！我嗰陣時都俾人呢個嘅，唔好話啦，即係坑咗好多㗎啦。所以咧，我一世咧就成一個嘅願望就唔得。所以咧，我就開咗一個中華智慧知人學啦。咁有啲同學咧，亦都啱而家上緊，就係要知啲人究竟係忠同埋奸，然後點樣對付佢哋。同埋仲有我哋點樣喺呢個群體裏邊呢個相處，因為人係最麻煩嘅嘢嚟嘅。好啦，有興趣你可以同我哋聯絡。好啦，跟住咧，儒家其實講嚟講去做乜嘢咧？佢就話啦，係呢個咧喺因為我講啦，頭先講啦，仲要講翻啲好實際嘅悲劇。而呢個咧，我自己係完全咧係有咁嘅深深同感嘅，所以同大家分享。現代人嘅倫理悲劇，你諗下喺父母嘅時候。啲兄弟姊妹係好好嘅，由細到大。但係當你走咗之後，你會睇到啦，真相手足之情冇你想得咁深。當佢離咗之後，人生某些真相先會慢慢浮現。曾經親近嘅以前嘅感情可能會變淡，甚至決裂。曾經親近嘅而家變咗各有各嘅。財產分配甚至可以反目成仇嘅。最現實嘅係親情可能因為利益而破裂，好多兄弟姊妹為咗爭遺產，係咪啊？乜都夠膽做。真正對你嘅好人唔係好多個㗎啦，父母係最好嘅，佢係無條件愛你嘅。真心朋友唔多，親情缺失，現實體驗真係唔係好多真正嘅生命中嘅知己嘅啫。好啦，當你翻到去舊時間屋嘅時候，冇咗父母嘅身影。好熟悉嘅房子，空洞嘅感覺，失去嘅溫暖。所以我哋必須要獨當一面啦。失去依靠，突然間發現係咩啊？冇人再可以你去靠佢嘅。逢年過節，亦都冇乜真正嘅團聚。你開始懷念過去、失去、現在同埋後悔。點解嗰陣時我唔對爸爸媽媽好啲呢？所以樹欲靜而風不息，子欲養而親不在，係咪啊？我相信大家都有咁嘅感覺，亦都係咁嘅。大家多時間係最無情嘅，時間流逝，生命有限。其實我睇咗呢段嘢之後，我就深深感覺，我係呢一個嘅番書仔出身。我細個嘅時候，媽媽，我4歲嘅時候，爸爸就走咗啦。媽媽帶大我嘅，你喺屋企都係裝個神位嘅。我爸爸嘅神位，我祖先嘅神位，
嗰陣時我成日覺得，拜咁多嘢，日日都要成日拜，咁鬼麻煩，呢度裝香啊！一路嚟講我都冇做，我亦都冇一個真真正正嘅一個 commit 嘅一個嘅宗教。雖然我研究宗教同埋哲學，但係最近我喺呢一個嘅清華坊，我就 set 咗3個神位。我清華坊嘅地方，我呢個別墅有4000尺，我一個人住，係咪好有空洞嘅感覺啊？雖然好充實啊，好多書陪住我啊，每一本書都係我啲朋友嚟㗎。當你有空洞嘅感覺嘅時候，係咪呢個世界有靈界嘅咧？好似當我好靜嘅時候，好似好空洞咁啊！但係我咧 set 咗呢3個神位之後，我每日去焚香禮拜我嘅爸爸媽媽，仲有我嘅師傅嘅師傅，即係我嘅師公同埋呢個太師公，仲有我擺咗達摩嘅像喺度禮拜佢。我發覺好充實啊！即係當我一個人嘅時候，我發覺好多人可以同我一齊，同埋仲有，如果你相信有靈界嘅，如果你相信你嘅父母係愛你嘅，如果你供奉佢多啲，佢係咪喺靈界裏邊唯一最關心你啊？所以呢度唔知有冇基督教嘅朋友啦。我太太好虔誠嘅基督徒，佢話乜嘢都話上帝旨意。我話喂，上帝唔會照顧你喎，佢要照顧咁多人喎。當你兩個有矛盾嘅時候，佢爭邊個啊？係咪？但係父母唔係喎，係咪先？佢梗係爭我啦，係咪先？咁啊，所以變咗個心靈上咧，我覺得嗰人充實咗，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呢度會講噶啦。靈位嘅意義，從前明白，而家終於明白啦，係個精神嘅寄託。當我係向佢鞠躬嘅時候，我個父母如同喺我面前，因為我個 mindset 同佢有個溝通。呢個就係我哋對父母嘅一種懷念，同埋同佢嘅一種嘅冥界之中嘅一種溝通。我一諗起佢嘅時候，佢就好似喺我面前咁樣。所以靈位嘅作用唔係迷信，唔係咩，而係咩啊？係你個心中一種嘅崇敬同埋懷念你父母嗰種嘅親情。好啦，講咁多咧，就講到生日完啦。係咩咧？就係李白當時咧俾阿唐玄宗炒咗魷魚之後咧，佢就作將進酒啦。佢話：天生我材必有用，千金散盡還復來。大家都知道啦。咁呢個就係咧係一個積極嘅人生觀，我哋要學嘅。無論面對乜嘢都好，人生都係要靠你自己去呢個嘅爭取同埋建造。點解叫做呢一個天生我材必有用咧？唔係話你個財咧一定會大發達，或者唔係咁嘅意思。而係一個財係指你嘅資質、你嘅稟賦，係能夠令到你呢個世界裏面生存，就能夠可以安於你嘅其位，能夠可以盡你嘅所能夠可以取你所需。你已經係有價值。如果你冇價值，人嘅點解要俾你食嘢啊？點解要請你做嘢？點解要開出糧俾你啊？所以呢個財就係你嘅資質。所以人生係充滿起伏，面對懷才不遇嘅話咧，都仍然對我自己嘅價值係有極有信心。所以人生嘅關鍵就喺呢度啦。點樣能夠將自己成為一個真正有價值嘅人，就係靠你自己嘅心。所以個心力係好重要嘅。咁人生係苦啊，係生老病死啊，求不得啦，愛別離啦。佛家話俾我哋聽，呢啲人生一出世就會苦啦。因為係樂咧。人生嘅四喜係咩啊？久旱逢甘雨，洞房花燭夜，金榜掛名時，他鄉遇故知。人生係有苦，亦都有樂。關鍵係點啊？係你能唔能夠可以自己能夠可以咧，更加欣賞到當樂嘅時候，能夠可以欣賞同埋珍惜。當你苦嘅時候，你明白人生係必然有呢啲咁嘅經驗嘅，而呢啲係你對你嘅考驗。於是啊嘛，你就能夠對人生同埋對自己咧更加有信心啦。智慧係乜嘢啊？決斷若智，揀擇若慧。所以智同慧係唔同嘅。明白一切事上叫做智，了解一切事理叫做慧。嗱，咁大家可以明白啦。其實用一個好簡單嘅一個叫或者就話，人生就係永遠能夠可以清楚晒所有嘅自然規律之後，我哋叫悟道。然後點啊？然後就能夠可以作出最佳嘅選擇抉擇。你諗下，你每一日都要做唔同嘅抉擇噶啦。點解你今日坐喺呢度啫？你話喺屋企瞓覺噶，
係咪啊？呢個係你嘅抉擇嚟噶嘛？咁你覺得呢個抉擇啱唔啱咧？係你自己先知道。咁所以呢個就係所謂智慧啦。話俾你聽，人生嘅所謂成同埋敗，敗嘅意思就係因為你好多時犯咗錯誤，做錯咗個抉擇。成咧，亦都可能天時地利人和，但係亦都需要你自己做出一個正確嘅抉擇。當你做出呢個正確嘅抉擇，有呢個智慧，你就能夠成功嘅機會就會高好多啦。